所在嘅位置係順德大良嘅廣元路嘅附近啊。咁順德多好嘢食㗎啦，咁然之後過嚟呢邊咧，亦都要食我哋廣府菜當中呢一樣我自己中意食嘅嘢，叫做燒鵝。燒鵝屋企樓下嗰檔都幾好食㗎啦。點解要走到嚟呢度食咧？因為呢一檔嘅燒鵝有人喺度點評上面講佢係順德燒鵝嘅最勁抽嘅嗰個咁滯㗎啦嚇。咁究竟係唔係咧？漏夜都要打車過嚟試下呢一間嘅燒鵝。靚嘅燒鵝就皮要脆，肉要夠有，即係唔可以霉，跟住一定有多汁，用翻燒鵝嘅原汁飲嚟食係最好食不過㗎啦。但係而家7點鐘，我唔知可唔可以食到靚仔啲、新鮮啲嘅燒鵝啦。唔係咁覺眼嘅燒鵝在，入去先啊！我哋廣州嘅美食節目嚟嘅，網紅美食節目嚟嘅，就係話呢啲燒鵝出名，所以報名嚟試下啲燒鵝咁樣嘅啫，好嘛？好啊！想問下你點解叫燒鵝在係咩意思啊？點解擺個名有個在字？有個在，哦，明晒，即係好威到將個名都擺埋落去啦。你可以等即時燒嗰個，因為我係賣得差唔多嘅再燒，因為我淨係知道咁樣可以保持最新鮮，其他我就唔知有咩好嘅方法。燒鵝你都講新鮮喎，你呢個絕對啦！我哋唔同市場，我啲朝早6點鐘啊可以去市場買燒鵝咁，有啲人11點去買，都係嗰批貨嚟嘅啫喎。最佳嘅食用時間係前30分鐘，出爐嗰一刻係計30分鐘。我哋等你一爐，我哋等你一爐，我哋。OK。燒鵝個老細咧就好鬼有態度嘅，佢原則上咧就係話你差唔多啦，冇啦，佢又會再燒嘅，睇得好耐，半個鐘頭。喺呢個過程當中，決定試下呢間燒鵝檔嘅其他嘢。一間做燒鵝嘅鋪頭，第2位就已經係芋頭蜆肉粥。我睇到嗰陣時咧，已經覺得係相當唔錯。點解？因為係冇米粥嚟嘅，你唔係咁見到啲米粒仔。哇！好啊！滿口嘅清甜，甜到我一路懷疑佢係落咗糖。但係嗒真啲嘅説話，你會發現其實佢嘅甜係來自於蜆肉嘅鮮甜，同埋芋頭嗰種嘅清甜。喂，呢啲真係宵夜一流用出嚟嘅。你攰咗成日啦，我咁啊等咗個半鐘頭先過到嚟，揼赤啊，有陣時咧做到攰啊，冇胃口啦。整到咁嘅喐，哇！真係得，唔係講笑。你網友推薦得好犀利嘅咧，係其中嘅魚餅啊，試下先。呢啲係順德呢邊做魚嘅平均水準啦。魚肉彈牙 ，keep 到隻鮮味，輕有啲燶燶地嘅表面嗰種口感，令到佢更加有風味。呢間鋪頭咧，第2位啊、第3位啊嗰啲都試過晒啦。而家褪就係褪個主醬燒鵝嘅啫。唔該師傅，唔該師傅，辛苦晒。嚟砌30分鐘。各位嚟啦，我唔賣啦。佢唔漏啊！佢熱住嗰陣時咧，嗰啲油仲係化開晒嘅，食落口嗰陣時佢唔會有漏。哇！食咗嚿脂肪落肚冇啊，係香嘅油脂嘅甜味，真落好過癮。佢有幾重嘅快感係俾到我嘅。第一，真係熱死辣辣嘅一隻燒鵝上到嚟，入口條辣辣地嘅，咬落去之後咧，佢嗰個皮係呈現咗一種酥化嘅狀態俾你。而嗰啲喺個皮度搞得太作狀嘅咧，佢係會有一啲嘅硬牙肉，跟住鵝肉好罕見地可以將鵝肉做到嫩嘅口感，再嚟咁鵝肉原先嗰隻鮮鮮嫩嫩嘅味道，資源一路咬一路有汁水慢慢滲出嚟，再充斥住你嘅口腔。以上就係我食呢一隻燒鵝嘅全過程啦。咁至於你仲要問我佢好食定係唔好食咧？咁你多餘問啦，老友。
佢其實都唔使飲汁係嘛？啲肉好似好多汁㗎喎。夠味係嘛？呢啲係，係啊，所以你中意多汁啲嘅。多汁喎。咁你覺得你同你屋企樓下你老婆買翻嚟嗰啲斬料有咩唔同啊？嗰啲唔食得嘅。好高評價。所以個老細佢種做法我係非常之認同嘅，就係、你嚟到啦，差唔多啦，我燒俾你，唔使時間好長，半個鐘頭啫。呢一種嘅要求，呢一種嘅原則之下，令到佢嘅出品有咗個保證所在，令到我呢隻燒鵝征服咗我。不過整3代人啊，開飯店3代人做開飯店開咗10年，一隻燒鵝出嚟同人對比，我哋唔夠人靚，但係我哋嘅味道絕對係最符合呢度人嘅口味嘅味道，就係新鮮咯，鮮味咯，食原味咯，冇話好似人哋咁成兜嗰盤汁，好你想加啲燒鵝汁俾我啊？冇㗎，冇嘅。係啊，一隻鵝流出嚟幾多就幾多。燒鵝再燒鵝啊！咁啊食完之後，我發覺的而且確係比我屋企樓下嗰間好食好多嘅。好食嘅原因，我覺得係不外乎就係兩樣嘢嘅啫。第一，佢真係傳承3代，可以傳到咁耐，點都有啲勁抽嘢吧。第二，個老細有態度嘅，唔好意思，你想食靚㗎，騰一騰啦，我即燒俾你食。我哋嚟到嗰日7點幾，佢都肯再燒一隻。呢一種嘅態度，令到我對於佢嘅美食多咗一份尊重喺當中。適合咩人嚟食呢？順德人嚟食係必然㗎啦，但係問題係我相信可能好順德嘅老友已經食過晒㗎啦。適合你下次過嚟順德玩，哇！食完咗嗰啲好出名嘅嗰啲鋪頭啦，雙皮奶啊嗰啲各種食完晒之後，喂，可能俾翻一餐嘅時間留翻俾燒鵝菜啊！我覺得佢係值得你咁樣做嘅一間鋪頭嚟嘅。最後仔，你記住，姚大真係帶食晒全世界嘅人。